朋友們，你唔好啊！嗱，今期林生同大家講嘅就乜嘢咧？講嘅裏邊咧就係一個飲食篇嚇。飲食係對於人體好重要嚇。啲人話喺度講啦，最好嘅醫生咧就係你自己，而最好嘅藥房咧係廚房。呢句説話咧千真萬確係啱嘅，因為點樣咧？係你自己知道自己先知道自己嘅身體係點樣啊嘛！喂〜嗰啲其他就算佢係醫生都唔知道你嘅身體係點，所以你必須要點樣咧？自己知道自己身體，而點樣去保養啊？唔係去醫治啊嚇。咁好啊，醫治嘅責任係醫生嚇。咁你搞到個身體保養好，咁咪冇病啦。嗱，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啊。林生所用嘅裏面嘅飯咧，係經過咧第一係用嘅呢個蕎麥嚇，跟住咪加埋一齊煮。一煮嘅時間咧，成個禮拜㗎啦嚇，咁啊放落個冰櫃嗰度啦。嗱，入個冰櫃嘅時間咧，個澱粉質咧係冇辦法，裏邊咧因為佢變細同硬啊，係裏邊嘅時間澱粉酶去分解佢唔到啊，所以人體吸收嘅時間咧係非常之低啊。嗱，呢個點啊？第二點嗱，你睇見啦，咁好簡單嘅水果嘅時間嚇，就裏邊嘅時間嚇。呢個紅肉火龍果番石榴咁對於身體好有幫助喎。咁再嚟啦，嗱，你隔離嘅睇下呢一碗就係薑葱嘅豉油。喂，唔係叫你飲喎，叫你點嚟調味嚇。咁最主要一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呢一煲嘢嘅時間嚟睇，冇嘢喎。嗱，番薯啦，南瓜啦，嗰邊嗰啲燒鴨，喂，我全部要煮啊！嗰啲水嘅時間咧，做住個湯全部唔要，加住尾咧，有啲你乜嘢咧嗱，你聽我講句係好簡單噶嚇，裏邊嘅豆啦呢個鷹嘴豆啦呢個花雲豆啦加埋裏邊嘅時間咧，有啲合桃啦呢邊嗰啲紅嘅番薯，喂，冇調過味噶，係得嗰啲燒鴨咁裏邊嘅時間，嗱，啲肉咩？求其我哋咁煮下佢啊！所有不管任何老火例湯又好，煮出嚟啲水碰都唔好碰係食咗裏邊嘅肉。嗱，人體嘅毛病，佢主要嘅時間係發生喺邊度咧？就話啲人成日講，喂，我營養可以治病，營養真係可以治病嗱，裏邊嗰啲肉咩？今時今日呢個社會可以講句，肉亦都係夠蔬菜樣嘢唔缺，咁點解仲有咁多啲人仲咁多病嘅咧？咁三個當中咧，三個當中有一個高血壓，6個當中一個癌症，每日死嘅時間咧，心腦血管疾病13000咁好啊！糖尿病嘅時間嚟到計數嘅時間嚟到講句都唔知幾多個又一個。通常嘅時間點解何來有咁多疾病發生嘅營養唔係可以治病咩？點解醫佢唔好嘅？嗱，你聽我講句全部疾病起於調味高糖你放糖落就好味㗎鹽為百味之主，冇鹽啲嘢點煮到出嚟好味咧水為萬物之香你冇水點煮到嘢啊？嗱，水對人體係冇害鹽啦。高糖啦，其他飲食將你本身嘅系統產生咗一種紊亂咁好啊！呢啲人喺度研究，喂，咁我又點解會有糖尿病嘅呢一樣嘢？胰島素分泌高咗，咁產生裏邊乜嘢胰島素抗拒，咁點解你要令到胰島素嘅時間分泌咁多出嚟，先可以壓制咗你裏邊嘅血糖咧？嗱，呢樣嘢咧，大家要值得留意啦咁今期林生就講到呢度飲食篇啦。大家唔好為咗裏邊好食好味結果裏邊咧惹出百病叢生。友們朋友們，好，再見，拜拜。